最新風暴消息，8號暴風信號現正生效。天文台按照現時路徑推測，颱風叉燒包將會喺2小時之後最接近本港。隨住叉燒包逼近，本港風力將會進一步增強。請各位市民做好防風措施。點解你做少少嘢都要做到拿手唔成勢咁嘅咧嚇？過嚟，你幫我及住阿林太，千祈唔好俾佢掂到阿林生個遺體。如果唔係好大鑊㗎，佢嘴落個遺體度，搞到個妝花晒，俾阿霞姐發現到，我又要幫你補鑊啦。阿林太啊，你唔入得去住㗎。霞姐而家幫阿林生補緊妝。點解仲有其他女人掂我老公㗎？林太，你冷靜啲先。阿財啊，企喺度做咩啊？我嚟幫手捉住佢啦。個老公去咗啦，仲驚死個內包二奶咩？搞掂啊，師傅！阿姐，做我哋呢行最緊要係有規有矩。咁多年做落個規矩，邊可以話改就改㗎？佢哋成日要分開我哋，而家終於得返我哋兩個。話咗你10萬次啦，唔好話啲客話乜就做乜。之前嗰單又係咁啊，又話搞咩臭豆腐 party 歡送佢，啲味喺殯儀館2、3日都唔散啊！哎呀，望住啊嘛！好啊，之後又搞 disco party 啊，成班人好似索咗機咁啊！簡單嘅聲，喂，嚟咯！唉，賺錢都唔係咁樣賺法㗎，搞爛咗個場啊！以後仲邊有人肯嚟你呢個場？都話咗啊，咁樣唔啱規矩㗎嘛！好彩條屍唔係你負責啊，唔係分分鐘啊屍變都有份啊！林太啊，個張仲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嘅，我走先。霞姐啊，阿輝哥話咧，
師傅，大鑊啦！死啦！連條屍都唔見埋，啲尾數都唔使旨意收，今次蝕硬。你仲發錢寒，揾翻條屍翻嚟先算啦！嘿，皮皮，停！哎，就係佢啦！佢做咩會彈你身㗎？你做過咩嚟？佢唔會留喺度嘅，佢根本就唔中意你，佢唔會再同你喺埋一齊，佢唔會瞓喺你張床度，佢係我嘅，我要佢留低。佢話佢係我嘅，一定係你唔跟規矩做嘢，而家真係屍變啦！今次大鑊啦！阿英，有冇方法拆掂佢啊？陰月、陰日、陰時，我昨晚夜觀星象，發現虛壽星閃爍不定，黯淡無光，加上識同水星逆唔好行，咁多廢話，即係點樣？有時地府大開之有時，即係幾時咧？搞你咁耐，你讀屎片嘅咩？有時咪就係有時咯。必須及時捉拿，否則永無寧日。師傅，永無寧日啊！撞鬼你咩？生人唔生膽。你兩個同我聽住，同我即刻揾佢翻嚟，封翻佢入棺，千祈唔好俾人知，搞下喪禮，連條屍都冇埋，養咗出去，我嘅招牌仲使要嘅？嗰陣你話要帶我去北極睇極光，點知都係冇去到。老婆，我自己帶你睇真嘅好唔好？今次你一定會帶我去嘅，係咪？今次唔可以再有人阻止到我哋。林生，出嚟啦，林生！出嚟啦，林生！死蟲，狗嚟啊！你嗌佢就會應㗎啦，啊！嗱，我唔理啊嚇，我約咗阿鄭生6點鐘，仲有34分鐘，你要快啲揾翻條屍出嚟。師傅啊，你估係咪真係屍變啊？嚇，係咪真係好似嗰啲喪屍咁周圍咬人啊？我想攞翻啲咩架撐？我得抽燈我搞唔掂。我點知啫？總之你快啲揾翻佢出嚟啦，咪又俾霞姐鬧㗎啦！我哋見呢度，師傅啊！
如果你有個親人離開咗你，你會唔會想佢翻你身邊呢？今次我唔會再俾你離開我。最長生命會為你把握人生最後一個機會，請即撥打23012308，緊握機會，生命有 take two。喂，鄭生，我一陣有事唔嚟得，你揾個第二個幫你啦。日月迎擊，神速列陣，所有天魔外道、邪魔鬼魅，惡臭現身！喂，半粒鐘你搞掂未啊？我已經擬定好個作戰計劃，我哋一定要快過霞姐揾到條屍。唔通有得嗰隻嘢喺殯儀館度走嚟走去？我哋就喺呢一度，一陣你由呢一度直上4樓，然後氹跨咁揾翻落嚟。有咩喪你都唔使搞啦，你叫埋佢一齊打晒你笨。而我咧由呢一點開始，氹跨咁揾上去，明唔明白？老公唔使驚，喺度等我。霞姐，師傅啊，以寶氣經由師祖蝦溝大師密咒加持。呢間殯儀館咧，一共有4層，有21個靈堂、21個內堂，有冷凍室，有營業部、鮮花部、禮賓部、工程部、小賣部，每層有3條下樓梯、2個廁所，夾埋有成百幾間房嘅喎。咁我哋應該邊度開始揾嘢啊？點解你嘅思路突然間咁清晰嘅？係啊，我背呢啲嘢好叻嘅。
死人就應該瞓入棺材。呢度咁大干擾，仲唔係呢度？你哋兩個嚟得啱啦，快啲同我搬入棺材，我要封佢棺。哎呀，霞姐啊，好心你咪咁死牛一邊頸啦！喂，死過翻生好難得㗎。嗱，我哋一於咧就揾佢做代言人，殯儀廣告。你知啦，係人都唔想死㗎嘛，咁樣咧咪迎合晒市場嘅需求咯。你仲想發死人財啊？生死由命，富貴由天。以前冇發生過事，而家都唔可以發生。咩唔可以發生啫？已經發生咗啦！點識行識走啊？做啲嘢啊？係有啊！我哋講緊正經嘢啊！係我哋而家咩啫？有咪死人咯！死人！我手死人啊！死人啫！你講來講去都我講。佢最初根本就係死人嚟嘅。你話佢係咪死人啊？根本就翻生咗，你睇下。老公，係咪又想拋低我啊？又想去揾嗰個女人啊？話佢帶我睇真嘅北極光。你係我㗎，做咩唔等我啊？你又想去揾嗰個女人啊？我老公嚟㗎，你發過誓無論生死都會永遠同我喺埋一齊㗎。點解我做咗咁多嘢你都唔明？你係我㗎，我㗎。喂，你咪走啊！哇！你真係唔死都冇用啊！呢隻怪物。係咁又唔好咁講，死過翻生喎，好難得㗎，分分鐘罕有個外星人啊！老公，你無論係生係死都只係屬於我一個㗎咋。阿林生啊，不如你過嚟我呢度先啦。嗱，你幫我拍廣告咧，你今次嘅殮葬費我免收你家。都話唔俾拍廣告咯，你唔好整衰我老公嘅招牌啦！關你咩事啫？我忍你好耐啦，你嘅死老嘢！關我事啊！你話我死老嘢，咁你係乜嘢啊？你梗係死老嘢咯！我話你知啊，我見你係我，你咪走啊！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。是故空中無色，無受想行識，無眼耳鼻舌身意，無色聲香味觸法，無眼界，乃至無意識界，無無明，亦無無明盡。心無掛礙，無掛礙故，無有恐怖。遠離顛倒夢想。
你